喺北海道食開回轉壽司同埋啲米芝蓮我馬家姐啦，咁嚟到呢度咧，今集見到 IG 咧好多人打卡呢間咧，就超抵食呢個5500 yen 咧，就有呢一個勁豐厚全部嘅料嘅呢個，咁我就試下呢個人氣店咧係咪真係咁好食咁抵食啦？店裏邊咧有 table 啦，亦都有 counter， 大部分人咧係排緊 counter 位啦。咁有小朋友一定係要坐 table 啦，咁所以有小朋友咧坐 table 咧係易入啲嘅。唔同 counter 位咧就唔會一個一個上啲壽司，成盤擺到嚟咧都即刻明白點解咁人氣，因為真係好誇張啊！甜蝦咧一件就已經有6隻啦，中拖羅咧就直情係手掌咁大。個香雙蟹肉咧至少入邊咧有700條喺入邊。飯上面嘅主角咧全部都好大件啦，好飽滿。14件真係好多啊，鄭少真係食唔晒嘅，不過都食咗10件到啦。咁壽司上面嘅魚同配料咧係非常之新鮮甜嘅，同埋因為刀咧真係啖啖肉，但係坦白講咧魚嘅刀工咧真係一般，都會食到有啲筋勁嘅。至於飯咧，大家真係冇要求係米芝蓮級嗰啲空心飯啦，咁即係雖然唔係特別好食啦，但係至少都唔係特別大件，咁所以成件事咧係抵食嘅。提翻大家呢一間麥尊，我就離金澤市半個鐘車程，適合自駕人士去。開店前半個鐘就可以開始寫名，可以喺車上面等，不過都好多人呢，1個鐘前呢就已經係去到排隊㗎啦。